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睇另外一個菜式，咁有一個秘製話梅豬手。咁豬手一樣，呢、個就係飛水嘅嚇，即係大熱滾水攞落去煮一煮。咁啊豬手有咯喎，咁我哋食譜咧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個食譜裏面咧，另外一樣咩材料啊？話梅。話梅。咁我呢度1、2，嗱我呢度就咁擺幾件。當然啦，你成煲擺滿晒佢都 OK， 因為其實呢個煲咧2蚊嘢咧，其實就去到燜豬手你4件同8件同10件咧時間差唔多嘅啫。咁跟住之後擺咩咧？我哋啲話梅肉，咁啊要一紮啦，我哋俾大約。跟住之後咧就俾1粒酸梅。個酸梅嗰度咧，你擺落去之前咧，可以略為可以即係撳一撳爛佢。跟住俾呢個蘋果醋。咁然之後咧就俾生抽。嗱生抽咧就主要俾鹹味同埋俾個鮮味。咁我呢度大約用佢2湯匙到啦。咁另外啦，老抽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加水，加咗大約70%到啦。咁同埋今日因為今次做咧，我哋要俾塊薑啦，咁我哋係咁以俾2塊薑。好啦，搞掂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呢個搞掂晒咯喎，跟住你要做咧，又係啦，嗱複習一次咯喎。嗱個稱就擺翻喺呢個位啦，跟住呢個箭嘴對翻呢邊或者呢邊，其中一個 open 個箭嘴對住 ，OK。但係我哋對咗個箭嘴啦，咁你輕輕撳落去，佢應該就沉咗落去，因為佢個位係要對準先生得埋，對唔準就生唔埋。跟住之後鎖咗煲啦，即係兩邊都得㗎。兩邊都得。嗱，今次我哋燜個豬手啊嘛，用壓力煮食20分鐘。嗱，咁而家呢一個你校完時間 OK 冇問題咧，撳開始 start 搞掂。今次呢個豬手咧，我哋可以夾一嚿上嚟俾大家睇一睇，非常之腍。呢個有包啊？我唔驚，我有呢個。